即係好多嘢嚟講啊，俾天空一個感覺落嚟啊，好多都會亂㗎。各人感覺合起嚟超凡嘅感覺上去就天空嘅感覺，係你各人啊，係話我一個跪落去啊，你各人都係假，一個球面嘅人都係假。你有冇聽過我講過咩？啊，我一個跪好過你成個球面嘅人跪落去拜。你有聽過我講冇？有，啲人蠢㗎，更加之蠢嘅喺馬來西亞咧，係嗰啲人講係華人，實際係冇咁樣嘅話㗎。馬來西亞華人冇㗎，之後你係馬來西亞人，你睇下你嘅護照，你嗰啲寫咩？馬來西亞人就即係馬來西亞華人，有寫馬來西亞華人嘅冇？有冇？會寫咩？我跟你講你馬來西亞人分種族係佢哋啊，我同你講分種族，佢哋搞緊咩？搞緊種族啊，係哋佢哋嗰班人為咩？為愛保留佢嘅地位搞種族，佢搞你人民亂啊！啊，天公唔俾佢亂啊，佢哋會亂，係話天公唔俾亂啊，搞種族唔愛俾亂啊，邊個亂？佢哋會亂，搞多啲啦，搞多啲，最後佢哋自己亂，佢做咩都會亂啊！佢做生意又會亂，佢嘅政治又會亂，佢哋人民亂啊！佢哋亂啊，唔係邊個亂？十分太過種族，天公做你人啦，係俾你一個人嘅考試啊！主係一個，冇兩個，冇兩個㗎，一個㗎。我哋拜天公，嚟拜 Allah，嚟拜 God，嚟拜乜嘢？主係講主聰明或者萬物啫，係一個冇兩個。佢哋嗰啲仲未醒啊，好多仲係瞓緊覺。